入邊有一個說話叫做天道無親，常與善人。咁啊，點樣嚟理解呢個善人呢？咩叫做善人呢？特別係而家整個大環境當中產生咗好多嘅變化，好多原來做生意又好，或者做緊領導嘅人就好，喺呢個階段呢，就覺得同以前相比呢，就艱難咗好多，複雜咗好多，所以好多人就問：喂，以前玩食好易嘅啫，點解而家咁艱難嘅？點算先得呢？咁呢度我哋就借呢個《道德經》入邊有句說話叫做天道無親，常與善人。即係話我哋做乜嘢嘢嘅之後呢，唔係話老天爺特別鍾愛邊啲人呢，要佢發達你哋啲人就唔會發達，係嘛？老天爺只係講天道酬勤，天道酬善，所以天道無親，常與善人，即係佢對老百姓之間咧冇乜親疏嘅，冇話特別鍾愛邊個，唔中意邊個，邊個特別討厭冇，只要你善於把握呢個道理，善用呢個道理，按照道理去做，咁你做乜嘢嘢都會順嘅。所謂呢個善呢，就唔係我哋指嘅，你喺廟入邊裝住香喺功德箱嗰度放幾蚊雞香油錢或者你係馬路扶婆過馬路呢啲就叫做善，或者喺你自己心目當中，哇！我已經好善良噶咯，我又唔害人，又唔傷天害理，我仲唔善良點解我仲冇報嘅呢？點解仲搵唔到食嘅呢？呢度呢，就關乎到一個道同埋理嘅問題。所謂叫道德嘛，你按照道嘅理去做，你自然就會有所得；你唔按照道你去做，咁自然就冇所得噶啦。所以我哋而家講因為而家嘅即係整個社會嘅大環境發生咗好大嘅變化，係我哋好多嘅思想跟唔上呢個時代嘅發展。譬如我哋80年代剛剛改革開放嘅時候呢，產生咗萬元戶。萬元戶係點嚟嘅呢？磨豆腐做小商小販嗰啲人剛剛好就出嚟，第一批人就做到萬元戶。點解呢？因為當時嘅環境佢只能去磨豆腐啫，因為我哋嘅經濟仲未發展到好快，所以只能講小農經濟加上少少嘅呢個市場經濟，咁就當時就產生咗萬元戶。到80年代90年代呢，就產生咗百萬元戶啦，就我哋叫做百萬富翁。百萬富翁嘅第一代係點嚟嘅呢？大多數係包工頭，因為當時社會嘅發展需要大量嘅呢個建築工人需要大量嘅呢個基建，咁當時就產生咗呢個所謂嘅包工頭嘅所謂百萬元戶啦，百萬富翁係嘛？嗰陣時點解會產生呢？一個就係我哋剛剛改革開放，國家對呢個建築嘅包工呢管理仲冇咁規範，需要大量嘅民間嘅野雞嘅呢個包工頭所以呢啲包工頭呢，佢唔需要有知識，唔需要有文化，佢膽大得啦，帶住一班建築工人呢，就去到處去承包呢個工地，唔理你質量，唔理你乜嘢，只要你將呢間嘢起到就得啦。所以嗰種環境之下呢，就產生咗呢個百萬元戶啦。但係點解到家下包工頭唔得呢？因為而家國家已經係好規範噶，你想做包工，基本上係我哋俾國家嘅大基建嘅集團壟斷晒，或者你想做乜嘢都好，呢個即係話個門檻好高仲係諗住以前哇，我做包工頭求其都揾到食嘅，而家已知個仔已經唔靚噶啦。所以我哋而家好多時做生意又係，特別係我哋而家互聯網經濟出咗嚟之後呢，原來開間鋪頭有間鋪頭養3代人開間鋪頭就揾到食呢，而家又係唔得食啦。唔單止開間鋪頭揾唔到食，而家你就開個超市又好，開間大嘅商場都好，而家都舉步維艱。特別係近期呢，就係飲食都受到好大嘅衝擊，傳統嘅比較大規模嘅，原來比較高檔嘅呢個飲食行業呢，都受到好大嘅衝擊。我見好多廣州嘅不少老字號都叫苦連天，有啲直頭乾脆執笠搞唔掂。咁喺呢個過程當中呢，整個實踐就話俾我哋知，做乜嘢事情呢，
就按照我哋古代有句3句話就係天時地利人和啊，你3樣嘢把握好，你先會成功嘅。第一個天時就係咩啊？即係國家嘅大政策，國家要放開呢個市場經濟嘅時候咧，那麼你做豆腐，你都可以做當地嘅首富，係嘛？當喺呢個改革開放嘅初期，需要大量基建嘅時候，你冇文化，你夠膽就得啦，做個包工頭就可以做百萬富翁，係嘛？到我哋而家近代咧，做互聯網經濟嘅時候咧，你做馬雲又好，開個網上超市都揾到食，開淘寶啊、京東啊，呢啲都揾到食，揾到盆滿缽滿。特別係而家嘅拼多多，以前嘅擺地攤。就要揾個地方嚟擺，而家嘅擺地攤就擺到上網，呢個拼多多講個白啲就係以前嘅地攤嘅網絡版本啫。所以人要做乜嘢時候咧，一定要根據呢個國家嘅政策嘅調整你去搭咗呢個步伐去做先得。第二個就係地利啦，一個國家咁大，佢冇可能全國統一去發展嘅，總係有先有後，有快有慢。咁當時快慢就咩？就係長三角、珠三角快咯，所以咪全國各地甚至全世界各地嘅人咧，都要響呢個聚集，你嚟呢度就容易揾到食啦。呢個就叫做地利啦。所以前2年咧，好多人講，我鄉下都發展得好好啊，我唔使喺你嚟珠三角、長三角打工啊，我翻鄉下都揾到食啦。但係到呢2年嘅經濟考驗就出咗嚟啦。當經濟蓬勃發展嘅時候咧，呢個地區嘅差異係唔明顯嘅。但係當經濟一有波動嘅時候咧，如果你長三角、珠三角都揾唔到食，你翻去鄉下仲揾到食咩？呢個冇可能噶嘛，係嘛？呢個就叫做天地利。咁第3個咧就叫人和啦，即係你人要想，我把握咗呢個國家嘅政策，又嚟到珠三角之後，咁我要點做先得咧？咁就叫做人和。人和就咩啊？即係我做乜嘢嘢我做服務又好，做產品又好，啱啱遇到我嘅客戶。佢有咁嘅需要佢需要我嘅嘢，我又能夠做到出嚟或者我做出嚟咧能夠滿足客戶嘅需要，咁樣咧呢3樣嘢你做咗，你一定係成功人士，一定係百萬又好、千萬又好、億萬嘅富翁，就係咁嚟嘅。所以我哋做乜嘢嘢咧，一定要緊跟住國家嘅政策，國家想你做乜嘢嘢。類似而家睇出，我哋要做智能嘅呢個用機器人用智能嘅一啲好多嘅理念，包括汽車節能、智能用機器代替人呢個大嘅思路係唔會錯嘅。但點解我哋一般人做唔到呢？因為我哋受原來嘅經驗嘅約束知識嘅約束，我哋跟唔上形勢，總係覺得國家吹水啫，呢啲嘢都唔得嘅。即係類似我哋剛剛改革開放嘅時候，大多數人第一唔相信第二個擔心國家嘅政策搖擺，萬一佢收翻轉頭點算呢？係嘛？所以大部分人咧係有都猶豫唔敢做嘅時候，有少部分人膽大嘅衝咗出嚟，佢就賺得第一桶金。當大家覺得好做嘅時候咧，想跟上去，唔好意思前頭嘅陣地人哋佔晒啦，你想再做，唔好意思，你遲退一步。所以好多人唔成功就永遠慢人一步，膽子唔夠大。第二個就睇得唔夠準，第三個就係你嘅產品冇根據呢個客戶嘅需要，我哋所講嘅根據市場嘅需要，實際講直白啲，呢個市場係咪市場都係人啫？人需要乜嘢嘢，你做乜嘢嘢，呢個就係叫最大嘅市場唔係停留喺書本上嘅呢個市場需要乜嘢？你身邊嘅客戶無非得個幾個啫，你傾掂你嘅客戶，你咪得人心咯。你嘅客戶認同你嘅產品，認同你嘅為人願意同你做生意，那麼你一定有出頭之日嘅。如果佢唔認同嘅，你講乜都冇用。所以做人咧，一定要把握呢3樣嘢：天時、地利、人和。咁樣你3樣嘢做好之後咧，你先會成功。所以又翻轉頭就話《道德經》講咩叫做天道無親，常於善人就係你善於把握呢個機會，善於同人哋去傾，善於滿足客戶嘅要求，善於研發自己嘅產品，係呢個善。並不是話你俾捐幾多錢見到人可憐咁請人食餐飯呢啲唔係善嗰啲小善。大善就咩？我善於畫畫嘅人就成為畫家，善於做生意嘅人咧就成為富翁，善於做領導嘅人咧就會成為國家嘅領導人。
所以係呢個善醫，即係話做乜嘢事咧，就把握呢個度，把握得啱啱好，知道喺乜嘢時候要做乜嘢事，要點樣去做，呢個先至係《道德經》所提倡嘅常依善人嘅呢個善。大家記得未啊？所以你想要成功啊，唔好怨天，唔好怨地，唔好賴別人，一定係喺自己身上找原因。自己嘅畫，人哋點解唔欣賞咧？點解冇市場咧？梗係自己未達到呢個人哋心目當中嘅呢個水平啊！咁啊，翻去自己磨練下。做生意點解整極都唔得啊？你梗係就冇把握咗呢個客戶嘅呢個心情啊！佢唔中意嘅，唔中意你嘅產品嘅，唔中意同你合作嘅，咁你點會成功啊？所以唔係話我想行善咧，就要捐幾多香油錢，要去邊度拜神，要去邊度裝香，多啲找自己原因。第二個咧，你想要做老闆，想要發財咧，就一定要做老闆嘅。你想打工仔咧，叻極都好啦。大部分打工仔唔會成為打工皇帝嘅，能成為打工皇帝嘅嗰啲鳳毛麟角嘅啫。你只要你想我一定要發達嘅人咧，你一定要攞個身出嚟做，選擇自己做老闆，有擔當，係嘛？跟住就係自己嘅行業入邊，自己嘅事業入邊，奮身入去，找一條路出嚟。即係我哋改革開放初期廣東嗰個名言，殺一條血路出嚟。血路係殺出嚟嘅。點解咧？做生意係競爭噶嘛。咁你仲喺度猶猶豫豫，又想做君子，又想做呢樣係唔得噶嘛？梗係要搏要殺噶嘛，係嘛？而且係你係所謂嘅虎口奪食啊！即係話你做生意當中係競爭好激烈噶嘛。你遲一步你嘅心唔硬啲，你都玩唔過呢個市場啊嘛。所以呢個咧做得老闆咧就易咗，冇得話我做斯斯文文，做個優雅嘅君子，可以做個商人嘅。一定係我就叫有句話叫做無商不奸，係嘛？當然我哋唔係叫人哋去奸搞，但係要有啲咁嘅手段，係嘛？做生意第一你可以講誠信，即係話我做嘢貨真價實。第二個咧一定要有啲做商業嘅手段。如果你冇，唔好意思啦，咁就勸你做個普通人算啦。為什麼咧？你唔夠膽嘅，冇魄力嘅，冇呢個膽量嘅，你一定係失敗嘅。所以常依善人咧，就從呢個善依做事、善依做成事呢個善去出發。咁樣咧你就